喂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收睇我 channel 啊，夢之樂園啊，又係我 Billy 仔同大家玩呢個 PAD 啊，今日就係 PAD 嘅進擊個人抽蛋合作活動，咁我就事不宜遲啊，同大家抽一抽蛋先。嗱，你見到我可以抽38次嘅，咁38次呢，我就其實38最好就中晒副石啦咁樣，如果唔中呢，我都會係咯繼續再抽落去嘅。好，第一抽先。哇！你見到佢嗰部打龍機整得都幾靚喎，即係超巨大巨人嗰個樣嚟。唉，銀彈，第一抽銀彈，唔緊要。呢個係嗰個同之後漫畫度講嗰個女仔嚟嘅，呢個係睇下先。佢隊長技就係回復梯，攻擊力2.5倍，回復力1.5倍，主動技就係大招。回復回復力5倍嘅 HP 回復，跟住一 turn 之後咧就受傷輕減。係啊，咁繼續啦。唉，又係銀啦。睇嚟佢咪好難抽。阿爾敏呢隻唔錯。我都好中意隻阿爾敏嘅。佢隊長技啊，就係50% 血以下就平衡係咪？唔係機械梯啊，攻擊力2.5倍啊。跟住招技就4 turn 就輕減，應該係好似嗰隻摩亨嗰隻龍啊，水屬性嗰隻龍咁啊。又係銀。誒，又冇重複喎，暫時。呢隻好似話銀彈之中最廢喎，最廢嘅一隻喎係。火屬性4個以上攻擊2倍，隊長技就係3 turn 水屬性無效化，3 turn 全體攻擊。呢隻都冇乜用喎，其實呢隻都真係就抽。不過啲人話係摸下頭啊，摸下呢啲腳啊咁樣，就試下先啦。哎呀，又係銀喎隻，啲金好似好難着喎。又係佢喎呢隻。好，再抽。都係銀，唉，真係今日啲運氣都唔係幾好。啊，銀啊！咦？呢隻係，呢個係嗰個調查兵團嗰個女仔喎。機械梯就攻擊力2.2倍，隊長技，主動技就係3 turn 之後敵人嘅防禦力減少，跟住減1 turn。都唔差喎呢隻都。好啊，再抽。唉，都係銀。抽咗又係呢隻，唉。抽到佢嗱我就抽到100石就睇下冇，呢個冇就等一等啦，等再抽啦。哇！真係死得噶咯喎，8抽都未有金喎。哇！都係銀喎，大佬唔掂喎，真係唔掂喎，今次唔緊要，再抽，抽到一定有嘅。哇！呢個團長啊，團長調查兵團團長，光屬性嘅 HP 2倍，技能使用嗰陣時有光屬性攻擊力就2倍，主動技就係火轉光，2 turn 之後操作時間延長3秒，機械梯都 OK 嘅，唔錯，又係10cost呢啲。唉，有金啦，金啦嚟啦，金啦，唉，Misaki 啊，3粒啊！呢隻水，我之前同佢講水屬性嗰隻話，哇，4 combo 以上攻擊上升最大3倍，攻擊同埋呢個機械梯攻擊力1.5倍啊！呢隻係真係好似水屬性嘅濕婆咁咯，覺醒濕婆嗰隻咁咯。主動技就係4個水生成，
即係產生4個水啦，4粒水係，跟住之後減一聽。OK 咯，追下金先啦。冇啊，得啊，慘嘅真係，今次真係慘。真係，今次好少金啊，唔知點解。都係銀喎，得銀蛋，又係呢啲喎，真係死人喎。好啦，真係抽到100石，再睇下點啦。哇！黐線，連續4隻。哇！都係銀喎，抽到睇下先，抽到幾多先睇睇。哇！抽咗18抽先一隻金蛋，真係哇！好唔掂今次真係。抽埋佢啦，唔緊要啦。哇！真想死喎真係。哇！又係銀蛋，再抽啦，再抽啦。哇！真係好似抽龍珠咁咯，發覺呢次係，真係勁，好少金喎又係。哇！唔掂喎，大佬真係。哇！黐線㗎，好黑仔喎今日真係，唔夠運氣喎。有金啦，有金啦！哇！兵長，兵長，哇！唔錯，呢個4屬性以上同時攻擊4倍，跟住隊長技就係成版變豬入變火水光暗回復，跟住自己就減一聽。哇！好 OK 唔錯。咁我而家爭一隻艾倫啫，爭一隻艾倫我齊 set 抽埋佢啦。哇！金啊，連續金啊，都係兵長。唔緊要，兵長有多好過有少啊！再抽銀蛋啦，跟住就我爭隻艾倫，但係俾隻艾倫我就收手啦，真係。銀蛋，其實我真係最想要兵長同艾倫咯，即係講真嘅係。如果今 set 都，如果今 pad 都未有抽到艾倫咧，真係又要再抽到艾倫㗎真係。呢隻未中過喎，呢隻4星。呢個技能使用嗰陣時，體力攻擊2.5倍，跟住就主動技就係6 turn 入邊體力梯攻擊力少量上升，跟住就以減1 turn啊！咁得意嘅呢隻就係。銀蛋2皮嘅，暫時得3金喎，都係銀蛋。團長又係男人，再抽啦，抽晒佢啦。金蛋，金蛋俾艾倫我。哇！艾倫齊 set，今次，哇！中咗艾倫啊！哇！掂啊！齊晒 set 啦，齊晒 set。哇！主動哇！好激動嚟㗎我真係，哇！掂啊！
抽剩翻32粒石，齊晒 full set，仲有一隻兵長突咗出嚟添。咁係咯，艾倫隊長技就係人類之反擊啊，80% 血以上，攻擊梯就攻擊力4倍啊。主動技就係最大 HP 嘅30% 血回復，狀態解翻3槍啊，3槍磅，哇掂啊！咁我就提示啊，咁搞掂啦，唔抽啦，即係仲有32粒石唔抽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先。抽咗幾多粒石呢？頭先38抽嘅，咁抽咗32抽，抽啊，抽齊副石啦。你見到呢度，我喺呢度開始抽嘅，抽到哇，真係中咗好多金蛋先中咗3粒喎 Misaki 喎，仲有呢個一隻，跟住兵長，之後先中兵長，跟住最後尾抽到艾倫啦 ，total 抽咗32抽副石，唔錯嘅，都好嘅，因為唔使再抽落去啦，咁就抽中埋艾倫啦，咁就掂啦，好。咁就今次就拍段片拍到咁啦。咁我就唔肯定會唔會再抽嘅，因為暫時就唔會再抽啦，就可能會攞啲石頭打下，升下技咯，升下技都好嘅。艾倫呢隻都唔錯。咁好啦，即刻睇下咩材料俾佢食一食先啦。有啲火，有都啱嘅，都可以升一升隻艾倫先。好，特登啊！琴日打呢嗰個嘉年華，黃金嘉年華，特登打多啲啊！嘅升進擊巨人。好，咁就俾大家睇睇先。暫時就抽到呢度。艾倫啦，兩隻兵長再加隻 Misaki， 暫時抽到呢度嘅，係咁之後再睇下進化先。咦，即刻進到啦！呢個好，呢隻進咗就變咗呢隻，有兩個防風隊長，一個 skill boost， 用一個火雲牌進咗先。OK， 跟住其實我仲有個夠進嘅，但係因為佢用係呢個樣嘅關係，所以我都諗緊夠唔夠進好喎，真係。因為佢係變咗係巨人啊，反攻之巨人。但係佢夠進咗咧，就可以燒豬嗰陣時候回血咯。但係佢回都唔多喎，其實真係10倍，你兩隻頂籠都係幾千，都咁上下咯。哇！仲攻擊同體力梯攻擊2倍喎，唔差嘅，係唔差嘅。好，咁今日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。咁係啦，抽到呢度唔錯唔錯。咁但係咧好奇就係話有隻4星啊，呢隻咧就中得1隻。睇嚟呢隻會唔會機率好低咧？不過唔緊要啦，都中到呢度啦。咁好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我哋條片啦。咁歡迎大家 follow 或者訂閱我個 channel 啊。咁下次就再見啦。咁陣間就可能同大家打下呢個巨人啊，巨人關卡。咁轉頭就可能俾啲攻略俾大家啦。因為淨得3層嘅魚會呢個就冇記錯就3層，不過就聽人講就相當易打嘅。好，咁係咯，陣間再見啦。好，拜拜。